直都冇影啊！哇，50粒啊！哇！會唔會跌到4粒咧？2粒啊！我哋又上翻去睇下先，3粒喎係嘛？我哋仲有15粒未撳喎，唔好撳住，好刺激啊！可唔可以去到下層啊？有啊，哇排隊喎2粒。喂，會唔會嚟多50粒啊？嚟多50粒反而刺激啲喎，我覺得。係下一層喎。喂，會唔會一嘢就中黃色啊？綠色又多一棟啊！我哋留意下啲，我已經會唔會一嘢黃色收皮啊？又多棟喎，嚟2棟喎！我唔能夠相信。嚟2棟啊！只能夠講我哋10個幣好撚屈機。我唔能夠相信，佢會唔會入咗一棟呢？扮晒嘢唔記得㗎啦？會唔會咧？究竟連續中2個綠色啊！我唔能夠相信啊！跟住我哋又跌多2粒波，信唔信？嚇！竟然唔跌波，喂，會唔會嚟多棟？佢施捨俾我哋啊！嗰20粒係點啊？冇波跌喎！轉咗，佢會唔會跌出嚟啊？嚇唔出㗎？真咩？定係佢而家閃緊，依家預備翻綠色喎。佢好似真係唔俾喎，即係點啊？咦唔係喎，嚟咯喎，真係咯喎，正義或者會遲延啊，但絕不缺席啊，勁癲啊！我只能夠講好癲啊，師兄，4棟啊，真心有諗病，仆街！有4棟咁高。我懷疑我哋呢段片會上嗰個叫咩熱搜啊！哇屌！唔夠力啊！佢後面嗰度就炒啦。唔夠力，因為前排。哇！又多10幾粒啦，會唔會跌多2粒波啊？喂，睇嚟我哋可以上去睇下波先啊！好癲！究竟可唔可以一刀清佢袋啊？3粒，會唔會係連中3元啊？懷疑有1粒入到可以下層喎。哇！究竟我哋會唔會有機會咧？哦，冇啦！後邊嗰棟炒炒地啦已經。如果後邊嗰棟炒咗，應該前面啲都好快。
會冇波。又兩粒波啦，四波仲開心。究竟能唔能夠3粒？兩粒波啊！有一粒喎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冇喎。好刺激我覺得，有粒波好開心咪啊！我比較中意睇波多啲。喂，屌，炒撚咗，俾佢踢走咗。哎呀，呢個刺激啊！入個差能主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喎，睇嚟會唔會嚟多動啊？咁癲，我唔能夠相信啊！入個黃色就可以收皮㗎咯喎！紫色竟然〜會唔會嚟多動啊？好刺激啊！呢個 game，有紅色喎，係嘛？有冇啊？有啊，有啊。究竟可唔可以咧？係得㗎，只要你信，一嘢黃色就可以收工啦。我屌，我唔能夠相信係5動啊！好撚黐線啊，師兄你！我唔能夠相信，有撚病，真有撚病。我懷疑你想將呢度啲硬幣攞撚晒啊！仆街佢，超人嗰啲啲度聽唔聽到？好撚癲，有撚病，仆街5動，真心有撚病，好撚黐線，會唔會成為冒險樂園最黐線嘅5動喎？未撚見過啊！只能夠講。仲撚勁過中 jackpot，勁撚癲！我只能夠講，後邊嗰棟都要炒啦，好撚癲啊！哇，好撚癲啊！好撚有病，節目效果都冇分，上邊嗰粒波都唔想睇住啦，已經太撚黐線。哇！而個玻璃都就快要收皮，夠薑你又中埋個 jackpot，我哋就可以收皮啦。10分鐘嘅片喎，好撚癲喎，一刀不剪。會唔會？哇！好撚黐線，唔撚係再中綠色係嘛，師兄？唉，只識正常輸出，只能夠講。
啊，快啲分落嚟嗰度咯。啱唔啱啊？可以啊，你叫 Donald 俾啲意見你哋咯。你幫我問下水邊聽日得唔得閒過嚟？你問幾多密碼？